大家好，歡迎收睇賽馬指南針。繼續講呢，就呢個上漲指數或者係呢個落飛嘅備忘馬啦。上次表現都叫幾好嘅。上次就因為 Winbird 加咗個新功能啊嘛，同大家一齊去尋下寶啊，揾下好嘢咁樣咯。於是乎就揀咗4場俾大家噶。4場都叫做有啲斬獲啦。爆出美麗同埋呢個金創福威咧就一 win 一 Q 啦。另外咧有2隻冷馬喎，都係咧係用呢個指數啊或者落飛去捉到佢噶。一隻係進步騰飛。即係開跑到20幾倍跑第4啦。另外仲有同心同樂開跑40幾倍跑第4噶。4連環去分錢咧就分呢隻嘅。所以咧即係用呢啲方法都係有幫助啊。亦都係咧可能係有時穩膽啊。即係例如好似當日嘅第2場咁啦。比較完之下都話金創福威好似好穩喎。即係又有呢個指數備忘，有一個落飛備忘之餘咧，仲要係路程專家再試埋個站。成件事就更加似樣。於是乎臨場落到去大熱咧，都係要贏馬噶。今日咧就繼續呢個主題啊，因為有時咧講嗰啲上漲備忘咧，因為馬會未出啊，佢係去到即係例如可能跑禮拜3咯，咁去禮拜2嘅晏晝12點度先出嘅，咁所以就即係出片時間會耐咗，耐咗出片咧又冇人睇，咁冇咩動力出片。但係而家咧講呢啲咁嘅指數備忘咧，可以提前講，所以就睇下以後有時間都想錄呢個系列啦。至於你話喂，咁上漲備忘馬去咗邊啊？唔緊要嘅，記得入翻我哋個禁言群組啊，免費群組嚟㗎。留意翻呢個右邊啦，呢個 QR code 啦，掃佢入去個 group 度，就每個賽日前咧，都會有個上漲備忘嘅資訊，我幫大家打粒星㗎。至於你話咁我真係想睇詳細啲喎，點睇啊？去翻馬會個網站撳翻上漲備忘馬，睇到之前係有影片教過㗎啦。唔明嘅話唔緊要，可以問我嘅。WhatsApp 97720307問乜嘢都好，我見到會答㗎啦。都有觀眾都慣性同我傾偈㗎啦。事不宜遲啦，我睇下，我都拿捏緊究竟講幾多場，講幾多隻，啲時間先夠啊。其實預咧就一條片就10分鐘左右咧就好多㗎啦。資訊太多又怕大家唔想聽，會令到我個數據唔好啦。嚟緊勤力啲出片啦，希望大家訂閱翻我，因為最近跌咗唔少訂閱咧，因為大家見我都好似唔係點出片啦。就講第一場先啦，第一場揾到隻好嘢俾大家。其實第一場我見都幾多依啲信號㗎，所以其實我覺得算混亂嘅。但係咧都想去講一場混亂嘅場次俾大家聽，等大家知道其實都係要去做篩選啊，做選擇嘅。先講呢場先啦。呢場其實我見到有5隻馬，5隻馬都係咧，即係嗰啲指數或者可能嗰個落飛嘅啟示咧係喺度嘅。所以都逐隻講啦，亦都會喺嗰5隻入面，我會講一講邊隻我會覺得係比較睇好㗎。先講隻1號先咯，係呢隻領創動力。其實我覺得呢隻馬幾似樣㗎，在於乜嘢？在於佢季初其實佢係4班上名，而家都係跑翻同程1650。上次做咗個87子㗎，大家撳隻馬會見到㗎。點樣撳？好簡單，上 Winbird 網站啦，對住個框撳左鍵就得㗎啦。如果手機版嘅話咧，就撳翻咧佢嗰個叫做往績啊，亦都可以咧就去翻出現翻呢個頁面嘅。見翻咧呢個左邊嘅位置個賠率隔離咧，呢個 percent 就係個落飛跌幅啦。最近開跑前15分鐘嘅 total 落咗幾多 percent 就會顯示喺度㗎啦。隔離就係咧佢開跑前近3分鐘最高個口指數亦都會 mark 咗喺度嘅。見到87子就算係偏高嘅指數啦。另外55%咧，嗱呢個係好誇張㗎。55%係落咗好多啊。即係超過一半就叫50啦，係咪？55即係 over 一半再多過一半嘅10%㗎。所以其實都幾誇張嘅。呢隻馬睇翻個時間嚟講，1分39秒82就算係偏快㗎啦，已經落翻班仲要咧。上次有咁嘅備忘咧，留意翻上次備忘4班做，而家俾個5班嚟。上次11檔，今次俾個4檔嚟㗎嘛。呢隻馬其實係幾似樣㗎。另外再講多隻就係隻5號馬加州活力啦。上次同樣地咧，亦都見到咧係87子啦，負33%啦。前一仗已經見到88子負55%㗎啦。其實咧整體嚟講個信號都幾強嘅。再試翻個閘啦，董明朗試嘅走位叫212啦，再用布文出擊嗱。咁成件事係咧會唔會係上漲咧落飛？可能係即係有啲意外啊，即刻試閘再出，所以件事亦都係幾似樣嘅5號呢個加州活力呢隻馬。再講埋落去就係12號嘅無敵精英啦。睇翻呢隻馬咧，佢近幾仗都係有做過試閘喺度㗎。上次87子落52%，前一仗88子落41%。睇翻隻馬咧都好想咧喺個路程度咧係交到啲嘢出嚟睇㗎。隻馬咧同程試過3 win 有9次 pace，所以其實路
路程就幾專精㗎啦。咁啊，楊明倫斯兩個集用翻楊明倫咧就去做個出擊，今次整個兩檔咧應該都幾容易跑嘅。咁我認為依場咧，即係如果你話睇翻指數，再加埋隻馬係咪真係識跑咧？嗱，依三隻會好啲嘅，即係啱啱講咗嘅呢個1號啦，呢個領創動力啦，嗱5號嘅加州活力同埋咧係12號嘅無敵精英㗎。咁另外咧，我見到有兩隻咧指數嚟講都有啲啟示㗎。咁但係咧馬嚟講咧就未必有咁穩陣。咁但係咧都順便講一講。咁啊，分別係4號嘅碧海藍天啦。你睇翻佢，即係雖然隻馬未上過名，但係時間第一快1分38秒84啊。啱啱試過集嗰集就輸10個馬位啊。咁所以我就唔係好中意。但係咧佢近2次800字嘅。咁睇下呢隻馬會唔會有啲驚喜定係點樣樣啦。咁另外仲有隻馬咧，呢個指數仲高啲，好誇張，我覺得係必拖㗎啦。咁啊，千里如飛，膽就唔係好敢㗎，但係腳必拖就係呢隻千里如飛。咁你睇翻佢咧，嗱上次係30倍93指數，咁啊另外之後試翻個集啦，個集都叫有少少追勢啦，675咁樣叫即係追過2隻馬咁樣樣啦，咁啊再出擊。咁啊以前咧試過集跑第1嘅，當時用蔡明紹試集，而家咧擺翻蔡明紹。嗱，所以我認為呢隻馬咧嗱有機會有驚喜啊。咁但係你個近績，因為隻馬畢竟係未上過名啊，咁所以咧證明上嚟講係一定係差㗎。咁所以有時咧場次就係咁樣，你會發現有好多隻咧係即係都會想揀落去，咁但係咧又未必話咧好多隻都可以揀得落手。咁啊之後再講多2、3場啦，咁啊盡快講啦。咁啊呢個就簡單講一講，就係有時佢會幾複雜嘅。咁啊所以咧如果你話喂我想過關，我想點嘅話，可能你揀翻啲即係比較單一少少嘅場次會好啲。咁啊我哋講第3場啦。第3場我覺得係算係即係備忘價值嚟講係得2、3隻嘅就好簡單嘅就。先講即係2號啦，晨曦麗人。嗱上次800指負25%，跑第2嘅贏唔到啦，即係咁唔緊要啦。咁啊試集再出用潘頓試完用翻潘頓啦。咁啊之前潘頓騎呢隻馬咧都贏過㗎啦，叫做2 win。咁睇下重配翻潘頓呢個舉動，咪幫到隻馬啦。咁啊預計隻馬應該都唔會話去點冷㗎啦。咁另一隻咧，我覺得個數據係幾似㗎。7號馬輝煌精英。嗱上次91指數極高，咁啊之餘咧仲要落飛37%。咁但係咧有個憂慮嘅，咁就係隻馬咧嗱原來啊就呢個路程咧就叫初跑㗎。咁啊1000米谷草，咁啊甚至咧谷草都未見過佢交過好成績㗎。咁啊1000米以前直路賽又試過跑過嘅，上過名嘅，咁但係谷草咧就未有見樹。咁所以咧即使見到呢個哇好正，其實如果佢係跑過同程咧，呢隻馬我覺得最佳冷膽啊。我唔知幾多賠率，咁但係我預呢隻馬應該未必會點熱，因為呢場即係有啲咩顏色大王啊，啱啱嗰隻晨曦麗人啦、紅日社啦，即係仲有幾隻呢啲谷草精英喺度。咁即係輝煌精英咧，即係雖然都幾有明星味，但係應該都有少少賠率嘅。咁我覺得如果佢識跑谷草冷膽嚟㗎，咁但係可惜就未見到佢識跑。咁但係咧呢啲馬就防住佢㗎啦，因為個指數同埋咧嗰個落飛幅度都係相對吸引㗎。咁呢場提供就2號啦，晨曦麗人同埋咧7號嘅輝煌精英。咁另外就講第4場啦，第4場就先講隻5號獵寶勤啦。嗱呢隻馬上次上名嘅，睇翻個指數上面，上次係88指落20%，咁即係未交代到啦，跑第2啊。咁啊，然而咧即刻試翻個集再出嘅，咁呢啲未交代到咧就應該上交代㗎。咁啊隻馬咧其實就今季咧唔係今季添，係從來未贏過㗎。咁啊呢啲馬係即係通常如果我睇個備忘，我會諗一樣嘢，如果隻馬係交代咗個備忘上到名我都算㗎啦。咁但係如果隻馬係未贏過嘅，可能依季未贏過啦，甚至呢隻馬添從來未贏過嘅，咁就算佢上次第2咧，我覺得個備忘都未算用咗㗎。即係有時你見到人，哇上次咪90指咯，咁但係上去跑第1咧，咁我就放㗎啦，我唔會覺得佢係一個備忘價值，我覺得可能已經用咗㗎啦。咁啊而呢隻獵寶勤咧，上次跑第2嘅啫，今次即刻試集再出咧，嗱我覺得件事係幾似樣㗎，幾立心想去贏㗎。咁加埋隻馬都時間偏好咧，分9秒52咯，咁啊用翻布文，咁啊上次都用佢㗎啦，咁啊布文試埋集添。值得一提嘅係原來上季咧，隻馬啱啱嚟嘅時候咧。咁啊，喺呢個上年嘅4月、3月已經係佢試集㗎啦。咁但係咧，佢係去到啱啱先至肯騎翻，咁所以呢啲都可能係叫做有少少嘅信號喺度啦。咁啊用翻布文，咁啊同翻呢啲久別重逢啊1年前佢試集嘅騎師咁樣樣。咁啊另一隻咧提供就係隻11號呢隻馬，其實我覺得今次未係嘅，咁但係有個信號喺度咧，想提提大家咁啊，亦都係可以咧，大家都可以幫我一齊去備忘住佢啦。呢隻11號嘅宇宙動力。啊！你睇翻佢2月5號嘅時候咧，就800指33%㗎，嗰仗跑11名嘅啫。咁啊之後咧2仗都係啲即係成績比較差啦。咁但
但係留意翻隻馬咧，其實佢以前上名咧，咁啊都係啲即係中內檔啦，或者可能係中檔咯。咁啊，然而咧佢近幾次9檔10檔咧，咁啊確實咧即係個備忘冇同你還中咧，都叫幾合理㗎。然而咧今次咧仍然都係咧係呢個12檔㗎，咁所以咧我覺得有機會佢可能等翻內檔先出擊，甚至可能係想減分先，因為而家43分咧，佢輸一場遠嘅有機會已經減咗3分㗎啦。咁啊睇下佢會點樣去跑啦。如果嗰日話喂突然之間好利放嘅，你可以搏一搏蔡明紹會唔會幫你放頭？咁可能有個冷門嘅信號。咁如果唔係嘅話咧，可能都係四連環腳咯，膽就唔會揸到佢嘅。講真，因為個檔位可能真係唔係好啱隻馬跑。睇翻以往隻馬啲跑法咧，佢跑得好嗰啲全部都係啲跟翻前啊，333啊，531啊，223啊。咁所以佢12檔咧未必咁容易跑。咁但係個信號喺度，88子再加負33%，我覺得幾強啊！好似之前咁咧，睇翻佢11月6咧，87子場先啦，87子負42%，轉頭已經即刻跑第3，再做多個備忘，隔一場贏埋添10倍獨贏。咁所以其實呢個指數一定係有備忘價值㗎。咁所以今場都照 mark 佢出嚟先啦。咁啊最佳冷腳嗰啲 F4 咁，可能我哋要兼顧佢咯。咁就係今場係5號獵寶勤啦，呢隻就明少少嘅心水啦。咁啊另外副選啦，副心水啦，副備忘馬11號嘅宇宙動力啊。咁另外再講多一場啦。第9場啊，咁第9場其實我諗望隻1號就好似樣噶啦。咁睇翻隻1號太易穩，上次90子負52%，其實係好誇張嘅一件事啊。90子負52%啦，咁啊上次做嗰個第3快末段㗎，咁啊今次跑翻前一仗贏馬路程，咁啊上次跑3番1200贏馬，今次亦都係3番1200啊。咁上次負133，今次負128添啊，因為有個智宏喺度啊，幫你減翻少少磅啊。咁啊照計咧應該係賺晒嘅，因為佢減翻嗰7磅啊。之前贏馬都加得個6分，而家直接同你減7磅。咁然而阿智宏識唔識騎馬？呢隻馬其實佢以前騎到都幾熟悉㗎啦。咁啊人馬同程試過2 win 添嘅，咁啊連 win 都同你 win 過啦。咁啊今場點會唔識同你騎咧？仲要抽個4檔俾你，所以其實我覺得呢隻馬咧喺我啱啱睇指數咁耐咧，即係睇嗰啲指數備忘，我覺得呢隻係最似太易穩。咁睇下今場會唔會有好成績啦？咁另外咧講多2隻輔助性質嘅備忘馬啦。5號嘅勇霸龍啊，上次都叫有㗎啦，88子㗎啦，見到佢前一次咧3月15嗰次嘅負38%仲未還中㗎。咁啊再前一次咧1月19啊38%亦都仲未還中，近2仗跑第4㗎啦已經。咁啊上仗更加係就係歷史新高啦，88子啦，有個備忘價值喺度，同埋佢嗰場末段第3快追好多啊。咁但係追都追唔到，即刻換個人先啦，跑翻呢個路程啊。咁睇下今仗會唔會咧，即係個表現好翻啲啦。咁啊跑翻1200米嘅，咁啊上次3倍啦，今次應該回翻冷，有翻啲賠率嘅咯。我諗到咁睇下呢隻馬輔助性質嘅啫，我覺得重點都係隻太易穩㗎啦。咁但係呢隻咧都要去關注埋啊。咁另外咧再俾埋隻呢場嘅9號馬叫樂勝天下啦。嗱上次88子負30%跑第3㗎。咁啊隻馬咧係從未贏嘅馬啦。咁我都之前講過啦，我覺得未贏嘅馬嘅話咧，佢有呢個指數咧算係未交代㗎，因為大家都想隻馬贏嘅。咁啊尤其是而家差唔多都谷到呢個季尾㗎啦。咁啊88子30%跑第3，咁今次咧就換咗配備有個 CP1SR 減嘅情況下咧，11檔睇下佢會點跑啦。咁可能都個際遇未必咁好㗎，因為睇佢前速又唔算話好快。今次整個外檔咧分分鐘可能跑3搭添嘅，咁但係備忘就係備忘，咁啊同佢跑法冇關係嘅。咁啊呢隻9號嘅樂勝天下就睇住佢啦。咁我諗即係起碼叫上場同程跑第3添咯。咁啊今次啊都係要照顧佢㗎啦。咁啊拖腳性質，另外仲有隻11號中環精英想講一講㗎。不過呢隻馬咧又係驚驚地，因為佢谷草1200冇經驗，咁但係佢以前谷草上過名嘅，咁但係都照講啦。3月15號有個58%跑白紙嘅情況喺度，咁嗰場跑第4啦。咁啊然而而家咧就跑呢個1200谷草嘅，咁啊其實今季佢上名贏馬都喺沙田，咁所以谷草咧都有少少懷疑嘅。咁但係用潘明輝喎，我諗隻馬應該都有啲賠率嘅，上次13倍跑第6，咁今次應該 over 13倍咁，咪照加數啫嘛，係咪？即係你呢個賠率，你跑第6嘅，咁下次咪再俾個爛啲嘅賠率你咯，一般都係咁樣樣。咁我覺得就都係拖腳性質嘅啫，因為呢場我覺得嗰個1號嘅太易穩咧好關鍵啊。咁啊，今場提供啦，1號
泰爾穩點解都講咗㗎啦。咁啊，另外啊，副選啦。副選嘅備忘馬啦，咁啊5號嘅勇霸龍、9號樂勝天下，咁同埋11號嘅中環精英，咁啊都有個備忘性質喺度嘅。咁啊睇下咧，呢啲馬咧可唔可以話幫到大家？本身諗住講多幾場嘅，但係發現咧講下講下咧已經咧係超咗時㗎啦。本身都冇諗住講咁耐嘅，咁所以咧就講住咁多先啦。咁啊，另外提一提大家啦，咁啊Winbet 呢個4月群咧，咁啊已經係到尾聲啦，仲有一個賽馬日啦。咁所以咧記得咧就去做翻個續費啦。咁啊費事咧咁啊到時出咗群組又要入翻嚟咧就比較麻煩啊。咁啊然後咧就係呢個 Winbet 網頁版咧，咁啊由於其實剩翻到殺貨咧就不足24個賽馬日啦，咁啊所以咧亦都咧係會除翻呢個剩餘日數咧就會做翻嗰個價格嘅調整㗎，咁所以咧如果係想咧續到季尾嘅話咧，咁啊記得同客服咧就問一問個價錢先啦，咁啊客服就係63551600啦，咁個 WhatsApp 咧就可以查詢佢嘅，或者你問我都可以97720307或者其他問題亦都可以問我嘅。咁至於你話喂咁個 VIP 群組即係點樣樣啊？咁其實 VIP 群組咁即係臨場啦，會有啲係可能啲少嘅資訊提供啦，咁亦都係入面亦都係會有個大家去互動傾馬啦，咁啊亦都係臨場會俾咗個 Leo 飛啦，咁啊最近 Leo 飛都叫做有少少表現嘅，咁啊大家有啲會員都發現到，如果嗰場 Leo 飛可能得3隻或者4隻加埋嘅話咧，咁啊買條單 T 或者4連環咧，咁啊都叫有啲收穫嘅。上次有一場係得3隻咧，就開條40幾倍嘅單 T，咁啊前一個賽馬日咧有場得4隻就一個70幾倍4連環，咁啊依條 form 咧計數應該長買咧就會係一條幾穩定嘅一個 form 嚟嘅，咁所以大家或者可能新入嚟嘅朋友亦都可以參考下啦。咁啊最後提大家啦，未入禁言群咧，記得入咗個群先啦。咁啊好多資訊啦，亦都係咧每個賽馬日之前咧，亦都有個同主馬啦，同埋上仗備忘嘅資訊咧係 send 出嚟俾大家嘅。咁如果你話喂我想要啲進一步嘅知識啊，咁啊亦都可以加入我哋嘅贊助群。咁啊查詢方面亦都係啦，咁啊97720307或者咧係個63551600咧係可以查詢翻呢個 Winbet 嘅 VIP 群咧究竟係點樣入嚟嘅。咁啊今日講住咁多先啦，咁啊記得未訂閱訂咗開鐘就開完鐘就後嘅全部影片嘅通知，睇完條片可以下面留言同我講句嘢啊，留個評論對我個頻道嗰個幫助咧係非常之大嘅。咁今日就講住咁多先啦，下次再傾，拜拜。